今次咧就要嚟去介紹下點樣去揾呢個三角形中間呢個角度 x。就等呢個三角形當中最尖嗰個咧就係20度，咁下邊實際上咧仲有兩個角咧都係80度嘅。咁其中角 BED 咧咁係70度，EDC 咧就係60度。咁如果用一般方法嘅話咧，咁一定就要用啲譬如係 sin 啊、cos 啊嗰啲方法咧先至會計到嘅。咁但係呢度咧就想嘗試用呢個係用呢個最基礎嘅。喺呢個圖之中咧，咁需要做嘅咧就要嘗試揾下一啲輔助線。咁啲輔助線喺邊度嚟咧？咁第一三角形之中，因為呢個係呢個等腰三角形，咁可以嘗試下咧就係畫條平衡底線嘅呢一條線，咁就同呢個 CF 咧就平衡呢個 ED。咁有咩作用咧？咁就可以係去輔助你咧去畫多幾個等邊三角形嘅。咁就將呢個 F 咧就同 E 連上嚟。咁第一就話咧呢個角 FCD 咧，咁就同呢個角 CDE 咧都一樣，即係話咧都係60度嘅。咁其實要嚟做咩咧？咁就係話咧喺呢度咧就會係將呢個底下呢個角即係 BED 咧，咁就由呢個70度咧就界分開兩個角度，咁兩個咧都係10度嘅。咁下一步咧，咁就係話會將呢個 angle A 咧，即係頂頭呢個20度咧，咁就將佢咧就切開咗兩個10度。咁就畫翻條垂線。咁因為咧呢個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啦，咁你畫一條垂線咧，就啱啱好咧就可以去將中間呢個點咧就會切開嘅。咁就切呢個係 G 啦。咁由呢個 CAG 同埋呢個 FAG 咧都係10度嘅。咁而家就按翻呢個一條邊就係用呢個 AE 同埋一個20度同10度組成嘅兩個三角形。咁喺邊度咧？就係話呢個 AGE 同埋呢個 ABE 咧，咁就因為咧佢都有呢個10度、20度兩隻角，同埋呢個同一條邊 AE，咁咧就可以證明到咧呢個 ABE 同埋 AGE 咧就係相等嘅。咁如果 ABE 咧就係呢個由上面呢個10度角啦，咁如果係咧另外一個咧就應該係會 EGA，咁就係兩個咧都有呢個同一條邊 AE 同埋兩隻相同嘅角。
就係呢個10度、20度。好，咁再考慮咧就係另一個三角形 CFG 呢個三角形咧，咁就可以揾到咧係有首先 FCG 呢個角度咧就係呢個60度，咁就係 corresponding angle 呢個 parallel line 呢個 CF 同埋 ED。咁另外隔離一隻角咧，咁都係60度嘅。咁因為開頭界呢個呢一條線嗰陣咧，都係會讓佢咧就係會係同呢個ED 係平衡。咁所以咧呢度界出嚟嘅角度咧都係60度。咁兩個角度都係60度啦。咁剩低個角 CGF 咧都係60度嘅。咁即係話證明咗咧呢個三角形 CGF 咧，咁就係呢個等邊三角形。咁跟住再考慮咧，就係話呢個三角形咧就係 AFE。咁呢個三角形咧就係有呢個20度，同埋頂頂上面都係20度。咁咧就證明呢個就係三角形咧 AFE 咧就係呢個係等邊三角形。咁即係話咧 AF 就等於呢個 FE。前面咧就已經係證明咗呢個 ABE 同埋 EGA 係一樣。咁即係話咧呢個三角形之中嘅呢個長邊兩邊一樣，跟住再減翻去呢個BAB 同埋呢個減翻去呢個係 EG 嘅話咧，其實咧都係相同嘅。咁最後咧其實就證明咗咧，就係話咧 BF 同埋 EG 咧就係相同嘅。咁呢條邊兩條邊成為相同係有咩意思咧？咁因為咧頭先證明咗呢個三角形係等邊三角形，即係話咧 CF 同埋呢個 BF 同埋呢個 EG 都係一樣嘅，即係話咧呢個 BFC 咧其實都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咁等邊三角形有咩作用咧？咁首先 BFC 呢個角度係幾多咧？咁本身就係因為下邊都係同一個80度角，咁所以咧就係個角 angle AFC 咧等於80度。angle AFC 等於80度，咁剩低呢個等邊三角形嘅兩隻角咧，即係 BCF 同埋呢個 CBF 咧，就會係呢個80度180度減80度，再除翻2。就等於50度啦。睇翻呢個三角形 BED 咧，咁因為已知嘅角度咧，就係話底下一個角咧就係70度，一個角係60度。咁呢個三角形 BED 剩低嘅角度咧就係
EBT 就等於30度啦。咁由於嗰個 CBF 係50度，咁同埋呢個 EBT 係30度，咁剩低個 X 嗰個度咧，就等於50減翻30，就等於20度啦。